大家好，想畫乜嘢留言俾我。今日要分享嘅粉菜畫咧係馬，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係人成日講赤馬紅羊赤馬紅羊劫咁樣，呢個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呢度都係一個術數學說啦咁樣。因為呢個係一個嘅即係指丙午年即係赤馬，咁就丁未年即係紅羊，咁即係連在一起嘅兩年啦。因為天干嘅丙丁就屬火啊嘛，赤紅，咁地支午未咧就對應係馬羊，故此得名啦。咁大家話咩天干地支啊，咁樣又會問啊。簡單講，天干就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咁樣，就十個天干啦。咁地支就即係時辰咁樣啦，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樣。咁所以我哋將甲子咁為之第一年啦咁樣。咁如此類推，甲月咁子丑啊嘛，乙丑年就係第二年啦咁樣。咁因為天干有十個嘛，地支有12個嘛。咁如果頭先咁拼落去嘅話咧，就啱啱去到第60年咧，又係甲子喎，咁所以有60甲子就咁嘅意思啦。咁所以講翻頭先，即係話天干地支咁樣，即係連續兩年就係丙就係第一年咯，丁就係第二年咯。咁地支就係午同埋未，咁所以就係有呢一個咁樣嘅名啦咁樣。咁就話呢，即係火太盛啊，你又紅啊，又赤啊，又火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發生呢個戰爭有啲嘅動盪咁樣呢個就信不信就由我哋啦咁樣咁就話對上一次咧就係呢一個66年文化大革命，67年就暴動咁咁因為我咁就年年都會有大事發生嘅，即係點樣你 name 佢係一個大事或者係點啦。咁 anyway，咁其實我就想講一講呢個赤馬紅羊係咩嚟嘅咁樣。咁希望大家都又唔好太過迷信啦，最緊要做好自己咁樣。講翻幅畫咁其實咧就用咗好多顏色啦。咁其實好多顏色即係除咗黑色嗰啲之外咧，咁你其他啲橙呢個粉紅綠咁整落去咧，好多時咧就變咗好似金金地咁。正正係我想要嘅顏色咁樣。整咗個底嘅色之後咧，咁就刷啦。刷咗呢一個馬出嚟。咁刷咗個馬出嚟，咦？好似又唔係好有一個嘅立體感喎，即係唔係好突出。咁所以我咧就喺側根咧就畫咗啲陰影，等佢浮現啲咁啦。畫完之後咧，咁佢又好似好 grand 咁成隻好似啲牌子嗰啲咁樣嘅一個 logo 咁樣幾得意咁。希望大家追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哋頻道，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下次見。